睇到夠啦，睇到夠啦。女王陛下，萬歲，萬歲，萬萬歲！平身。謝陛下。賤女子參見陛下，特獻一曲，恭賀我王新登大寶，願我王萬歲萬萬歲。你彈奏嘅琵琶勾雲射拍，令人沉醉。不妨再為我演奏一曲啦。係。陛下，陛下，啟奏陛下，今有東土大唐高僧嚟我國求見陛下。哦，來自東土大唐嘅人，快快有請。係。退下。
貧僧唐三藏參見女王陛下。唐三藏參見陛下。貧僧唐三藏參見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快請高僧上座。謝陛下。請陛下喺文牒上邊加蓋寶印，好等貧僧同3個徒弟去西天取經啊！陛下，唐三藏素陳姓，號賢莊。大唐高僧原來係姓陳。貧僧俗家姓陳，法名三藏啊。因為唐王因認為愚弟，所以賜我姓唐。啊，原來係愚弟。陛下，愚弟旅途辛勞，先同高徒去館驛歇息下。呢個關文，我會派人送去㗎喇。咁大唐高僧，多謝。八戒，你睇下啊，好靚啊！啊，喂，你睇下啊，八戒啊，八戒出嚟啊！坐先。你點啊？坐先。你點啊？冇事。請飲茶。多謝。八戒，師傅，你點啊？你點啊？行開咯。請飲茶。多謝啊，八戒。多謝。我做咩喎？
陛下，陛下，呢個蓮花荷包係我西涼女國護身之寶，請陛下佩戴在身啊！今日我西涼國中有件喜事，陛下唔知係咩喜事呢？你哋退下啦。係。陛下，太師想我西涼女國從未有過男子，今日有幸天賜堂皇玉帝下降，我諗呢個係千載難逢嘅機緣。陛下係想願以一國之父召佢為王，我為皇后。果然係件大喜事啊！陛下如果與佢結為夫婦，日後生兒育女，永傳帝業啊！太師，陛下，臣即刻就去館驛為陛下說親。太師請。貴客光臨，有失遠迎。有失遠迎。請入嚟。請八戒。請坐啦。多謝。坐嗰邊。師傅。哦，多謝啊。師傅飲啊。師傅，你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師傅，你做咩啊？頭先就好地地嚟㗎，點解嚟㗎？哎呀，師，你又點啊？師弟，師弟，你點啊？我個肚啊，好痛啊！堂弟係咪貴體欠安啊？我師傅同埋師弟個肚好痛啊！師傅，我諗佢哋梗係凍親啦。師傅，堂玉弟入醒之前有冇飲到河中之水呢？飲咗。我同師傅一人飲咗半缽精水，個肚哎呀痛啊！你笑咩啊？仲唔快啲攞啲熱湯嚟？悟空，師傅做咩？小師傅唔好嬲住，熱湯係醫唔好佢哋兩個嘅肚痛嘅。咁點回事啊？我哋國家就係得女人冇男人嘅，城外有條河就叫子母河。子母河？我哋都係過咗20歲先至敢飲嗰條河嘅水嘅啫，飲咗呢就會生細路噶啦。你師傅同埋你師弟飲咗子母河嘅水，睇嚟都就嚟蘇得噶啦。徒弟，咁點算啊？我老於就蘇得啦！
師弟，師弟，早啊！師弟你唔使驚啦嘛，開講又話瓜熟自然落，到時咧就喺個肚嗰度開個窿，個窿就會生出個肥仔乜噶啦。哥哥啊，你最衰仲有揾我熟手啲嘅接生婆啊！得啦，師傅。勞煩太師揾個郎中翻嚟，開打胎藥，等我哋落咗佢啦。食藥都冇用噶。你話點算啊？係啊，咁唔使驚嘅，城南有座太陽山。